少少，大家開心啲啊！賀歲杯，有冇網友今日晏晝有睇直播或者係現場睇波啊？咁啊，現場睇波都撞到一啲嘅網友啊，咁啊幾次佢都撞到啊！咁我哋都唔少網友都中意佢睇波啊！哇！咁啊，我同阿方哥啊，咁啊等等啊，阿明仔啊，咁啊幾個咁啊一齊佢走去睇。咁啊，方哥遲到咗七個字，咁啊約佢咁啊。3:09，佢成4:04，咁啊佢先嚟到啊，咁啊仲要喂，咁啊喺即系希慎嗰边等，咁啊我依家边啊，我喺 F 出口，希慎啊，大佬行上嚟希慎啊，知唔知？希慎佢边啊吓？因为搞到咁啊睇唔到阿 Chat 同埋睇唔到阿 AK 啊咁啊嘅演出，但唔紧要，我哋最紧要都系睇波嘅啫吓。咁啊阵间都会讲咯，咁啊专登啊，咪又去即系睇下嗰啲乜食，咁啊大球场啲食店啊，佢几多钱啦？哇！但系呢场波绝对抵睇，真系抵睇。喂，首先有我中意，哇71，咁啊左轮右李，李建和、欧慧伦又有陈少琪啊，咁啊香港就高尼鲁咁后防啦，我中意啊，咁啊即系前边就陈志康啊，哇咁啊好多啦，咁啊吴俊范、俊业啊等等，叶鸿辉咁啊好多好多啊，咁啊香港特别有亲切嘅，哇山道士，哦咁啊连李伟文佢等等，哇世界明星队咁啊又好正，咁啊即系。我同啤利呢方面有啲唔同意見嘅時候，呢啲表演賽唔好睇啦。表演賽雖然唔係正式嘅比賽，但有時候我都話，如果表演賽係對翻香港隊，譬如以前睇賀歲杯、港聯啊嘛，對嗰啲即係邀請隊都會好睇嘅。咁啊，今次會好到上次所謂奧運對史高斯隊啦。咁啊，就係咁啊，即係上次啲人撈暈佢哋玩嘅，同香港啲民宿咁啊，佢又唔係啦啊。咁啊，呢次啊，咁啊就世界明星隊咁啊，雖然有啲人會揶揄嘅，誒退咗役啦，咁啊過氣啦嚇。咁我又想講喎，如果人當打之年根本就可能有一隊波集合到咁多人。话有华朗，有李华道，有佩奥尔，有斯维斯达，有史内达，有托迪，有迪比亚路，有大卫詹姆斯，啊，咁啊有大卫韦纳，有马达拉斯，喂，如果一队波啊，十几个都系呢啲级数嘅球员，摩连迪斯，佢哋未退出，你根本咁啊集合唔到啊，亦都冇人几百蚊佢一张飞去算，咁啊。即系唔可以咁样比较嘅，同埋咁有啲人话咁啊，可唔可以咁啊加翻过去？佢兩隻字啊，咁啊我話咁啊唔係嘅，咁啊呢啲係即係你要，譬如你唔會都話唔會話許冠傑，你唔會喺即係咁啊林子祥等等，你唔會喺即係嗰啲咁啊娛樂標題都話過氣佢歌手唔會咁啊，即係人哋以前係曾經風光過輝煌過嘅，係咪啊？所以啊嘛，即係唔同你欣賞角度啦。嗱的而且確，每程跑得咁快，喂，但唔抽啲體能啊嗰啲都唔抽，好多都仲好 fit。雖然方哥又話你打托迪佢幾肥，我想問方哥，你猛咁話啲球員肥？喂，首先人哋退曬役噶啦，人哋可以依家玩女啊咁啊，即係乜都好，唔踢波佢得噶啦。阿連呢啲咁啊，即係表演賽都唔使落嚟退揾水啊。咁啊，即係猛咁話人肥，捉住話人肥，我方哥唔通你話人哋肥咁啊？即係就等於你好 fit 咩？係咪咁啊？唔緊要啦。但呢場波7:3真係好睇，哇！球球啊，每一球波都好撚靚。哇！演得文迪達，我話哇嗰球咁撚靚，後屘個你話到仲撚靚，乜球球都好撚靚，就算有啲波唔入啊。哇！你睇下啲明星都係七嚟七，或者香港咁啊幾隻咁啊，有啲仲係仲未退役嘅，譬如阿梁振邦啊，咁啊歐陽耀聰啊，葉鴻輝都未退役嘅，咁有啲啱啱退役，譬如李康廉啦，咁啊退咗冇耐嘅啫。哇！但係你睇翻啊嘛，雙方踢嚟都好好睇嘅。喂，你睇下阿和仔幾撚 fit 啊？佢仲阿李建華、陳子康嗰啲，哇幾撚 fit 啊？啊乜陳七啊嗰啲啊？即係其實你話譬如皮利斯咁啊，上一次咁啊都有跟即係奧運同埋傑斯啊，對嗰扎嚟嘅咁啊，但係佢詹姆斯，喂，但今日皮利斯啊咁啊仲 fit 啲添，咁啊始終都係你對翻即係唔係自己啊？佢踩雲踢咧，係對皮對香港隊啊，對即係當地嘅球隊咧，嗰個刺激性又係會高啲嘅。哇！你話到睇唔出51歲，咁啊呢場波當然啦嘛，仲要即係咁啊之後啊成隊波加埋香港嘅即係。明星隊繞巡一周接受大家歡呼，譬如香港陳少琪啊、歐慧倫啊、山道士啊，咁啊李健和都好多人佢歡呼啦。咁啊陳偉豪啊佢等等，咁啊世界咁啊明星隊更加犀利啦，比亞魯啲人係咁嗌，係咁嗌比亞魯。我當然我荷蘭等咁啊最中意史內達啦嚇。咁啊足球快報嘅即係完啦！哇你睇下靚撚到啊！呢球真係黐撚線。靓捻到啊！真系，因为阿 Stephen King 嘅片啦，靓捻到啊，黐捻线。咁啊，仲要咁啊，最后啊，绕场佢一周，哇！咁啊，一下咧，咁啊，搞到阿敏仔都唔想坐方哥隔篱，即系我话咁啊，啲世界明星都退入波啦，我哋大家欢呼啦吓。咁啊，方哥，屌你老母，屌你老母，咁啊，心谂屌咁啊，即系边啲人都望谂住点啊？屌呢条友咁捻怪嘅吓，咁啊，阿方哥啊，上一次大家睇唔到美斯唔紧要啊，我上水美斯嚟同大家一齐睇波，今次值回佢票价啦吓。咁啊呢個亦都變到啦，咁啊賽後啊，咁行到我哋嗰邊啦嚇，咁啊啲即係兩隊嘅球員啦，大家幾開心啊現場。
咁啊，另外啦，咁啊，仲有玩人浪啦。以前细个咧，贺岁杯成日有人浪嘅，咁啊，终于啊，咁啊，呢场波有啦。哇！咁啊，今日入場人數就23,000多人，23,300多。咁啊，今日應該最長嗰次人浪都有2.5圈啊！我記得印象最深有一次，唔知係咩表演賽，有成10多圈添啊！人浪我好耐冇出現。上一次咁啊，史高斯奧運隊嗰次冇，咁比斯嗰場佢都冇啦。咁啊，即係有試過搞人浪，但搞唔起嘅。哇！今次終於搞得起。我覺得以前咧，佢荷水杯啊，去到北看台啊，咁啊，即係矮啲嗰邊北看台咁就啲長者飛啊嘛，長者嗰啲咁通常屌啊嘛，唔得閒同你即係遞手嘅，咁啊啲人就嚇嚇，一去到北看台嗰邊就成日佢斷攬嘅，咁啊以前都幾過癮噶，咁啊阿方哥啊，佢話之前冇美斯唔緊要，有個上水美斯啊陪大家去睇波啊，幾犀利！係啊，我係坐，係啊，我坐第二邊啦，你睇下。咁啊，23,000多人入場啦，咁啊，當然都有唔少飛嘅派咗俾基層嘅，咁啊，少有係即係近日咁啊，都開心下啦嚇，咁啊呢個即係完咗場之後嗰啲即係頒獎啦嚇。好啦，到頒獎啦，咁啊其實我話頒獎，咁啊啲媒體又話李家超李家肌肉緊咁樣，咁樣做頒獎嘉賓攬實嗰啲球員，我啲南網台正啦，佢南網台。咁啊，譬如咩 Channel C 啊，或者呢、這個咁啊 Come Hong Kong Football 啊，都話全場吶喊噓爆。就話唔知會唔會收到噪音投訴啊？呢個即係最尾嗰句就搞笑嘅，因為即係尋日啲世界足球名宿啊，咁啊係即係足總又將個場地教波時候啊，因為個就話主持嗰音響就太大聲，咁啊噪音附近嘅居民啊，咁啊都俾人投訴，都就係 Agent Home 啊。咁啊，甚至啊，譬如有啲高就屌咁啊，開賽之前咁啊，嗰啲即係咁啊主禮嘉賓啊，當時未有李家超嘅，開賽就楊勇雄啊、霍啟山啊，佢嗰啲都喺度。嗱，我可以講啦，嗱，首先嗱呢啲報導包括你 Channel C 啊，咁啊 Come On Football 啊，都講漏少少嘢。現場咧，第一次楊勇雄啦，俾人咁啊公佈佢名，都有啲人噓嚇，但係唔算好多，可能大家都未好食佢。雖然近日佢係咁上新聞，唔算好多。霍啟山都有人噓，但唔算好多。啊，霍啟山，我真係屌你！美斯事件俾人踢爆你，喂，係 Tesla Asia 嘅幕後推手。我屌你咁啊！成個禮拜你唔出聲，得你阿哥霍啟剛出聲，你阿哥就俾咁啊裝梅岩追擊你，喂！劇協嗰啲問題又唔見你出聲，跟住電競運動員被逼退出亞洲杯比賽，你唔肯出聲。好啦，咁啊，演艺学院毕业生咁啊嘅演出被临时取消，小伙子理想空间嘅舞台剧演出又被临时取消，唔见你霍启刚喺嗰啲情况出声。好啊，美斯事件你就写3篇文，咁啊系咪为咗想纯粹讨好啲大陆球迷啊？咁啊定系点咧吓？你话呢件事可以佢出声嘅，但系嗰几件事你唔出声咧，咁又好捻离谱啊！当然，对于庄梅岩嘅批评啦，霍启刚又系冇回应嘅。霍启山仲衰呢个细佬，美斯事件喂同你好有关系喎、啊，呢谂埋。冇出過聲，今日就真係做呢個頒獎嘉賓，當然平靴啦。好啦，但係最勁嘅時候就完場嗰時宣布頒獎嘉賓有李家超，第一個就宣布李家超。哇！屌你老母啊！我上次我都話睇美斯時候，譬如咁啊鏡頭影住阿李家超同埋陳茂波都人靴嘅，甚至唔止靴啦，仲屌啦，咁啊屌你老母啊都有。今日佢呢次個靴聲，咁啊佢用全場靴爆。今次好話，如果係上次咁啊嗰個係啫，靴李家超未試過，係10分，呢次係10倍，100分到啊！系100分，靴到好撚勁，唔知咩經過美斯佢事件啊！哇、哦，乜仲要？我都話，咁啊啲媒體寫漏少少嘢，係唔止靴添啊！仲有，屌，咁啊聽到嗰啲嘛，一啲就全部靴都笑，聽到人屌嘅時候，屌你老母，屌佢做乜撚嘢啊？即係類似佢咁啊！屌你老母，阻撚住曬曬，屌你老母幾開啲啊！即係類似呢啲啊！屌你都好撚多添啊！咁啊即係唔單止靴啊，咁啊靴爆係其中，但屌都唔少。咁當然靴係比屌就多好多嘅嚇，咁啊但屌都的而且確可以現場聽啊，係唔撚少啦。咁啊哇幾撚多啊！現場真係，所以話全場靴爆嚟形容，真老師就話啦，咁啊未受靴先。影响李家超兴奋颁奖啊！呢啲都系事实嘅，咁啊佢描述啊，哇真系乜现场啊，咁啊啲欢呼声入波手都好多啦，但系啲嘘声啊吓，仲等大衰下次阿贾超、阿杨永航啊，你哋真系仲系唔好入场啦，好唔好啊？或者静静地咁啊睇波就算啦，唔好做咩颁奖嘉宾，又费事咁啊再出现全场嘅高潮啊！即系估唔到今次人数咁啊比美斯嗰次少三成一半，我但系屌个嘘声系多成10倍，唉嘛，可想而知，唉乜有劲啫，佢仲屌话我今日狗胆死出嚟多嘢喎，唉咁啊！另外啦，咁啊另一集报道啦 ，KFC 就咁啊啲超贵餐就离奇消失，咁啊甚至成为球迷嘅打卡点啊！嗱，零一咁啊，佢話記者就專登佢走去睇啦，580元餐係咪消失咗咧嚇？咁啊，有幾多皮喺美斯尼
香港期間香辣雞包餐我就要150蚊，今日就跌到70蚊啫。咦，咪好似恒生指數咁大跌啦。咁啊，六件雞、大薯條、六件炸雞塊嘅冠軍套餐由300蚊減到200蚊。不過咁，咁啊，十件原味炸雞雞、三個香辣雞包成大套餐都係580，不過價錢擺就除去咗啦。啊，咁啊，因為我幫襯開過嗰間咧，今日我唔知係加咗價，定係冇加價啦，都係40蚊。咁啊，20粒魚蛋，10粒燒賣，但我記得之前30蚊嘅啫，70蚊嘅啫。咦，咁啊，好似即係恆生指數咁大跌啦。咁啊，六件雞、大薯條、六件炸雞塊嘅冠前擺就除去咗啦。啊，咁啊。咁啊！我幫襯開嗰間咧，嗱今日我唔知係咪加咗價，定係冇加價啦，都係40蚊咁啊，20粒魚蛋，10粒燒賣，但我記得之前30蚊嘅啫。咁啊，啲嘢飲之前30蚊，今日就40蚊咯，嚇咁啊就即係加咗10蚊啦。但相對都仲係平嘅，相對都仲係平嘅啊。咁啊 ，KFC 都要咁啊減翻價啦，佢屌你嚇、啊、真係咁啊，梗係啦。話上次係全場爆滿啊嘛，咁啊今次唔係全場爆滿啊嘛，你都唔好即係諗住個價咁撚高。上次咁多大陸球迷，今次相對嚟講好多都係香港球迷嚟嘅，咁啊真係啊唔好再咁搞啦 ，KFC 啊，即係呢啲真係你唔係賣海鮮，但一樣都海鮮價。咁啊當然啦，即係。哇！因為我哋等方哥啊，咁啊等下，點方哥咁耐都未嚟，可唔可以食嘢先咧？不過附近啦，想食咁啊，有啲店鋪，但好多今日都仲未開，初四都仲未開。我最尾就食咗一間茶餐廳先啊，但入到去咁啊，繼續啦嚇。咁啊，方哥都係要食啊，咁啊買咗啲咁啊魚蛋啊、燒賣啊，咁啊後屘方哥唔夠，要再買燒賣，再買熱狗啊，咁啊買咗啲買到啲雞煲食麥樂雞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好笑。咁啊！大家買完嘢咁啊，就準備入去啦突然間，睇下方哥啊，即係咁啊！大家一人就揸住兩樣嘢啊，可能一個就揸汽水加一兜燒賣，一個咁啊一汽水去加即係一兜魚蛋，一個就汽水就加嗰個咁啊麥樂雞。好啦，咁啊方哥就負責一個汽水加燒賣，即係人人都揸，三個人每人揸兩樣嘢嘅。咁啊！揸方哥入場嘅時候喎，成兜燒賣跌撚咗落地下喎！我屌你老母，即係方哥仲要賴，做咩事？突然間佢轉身，我屌你老母啊！真係哇！屌你成兜燒賣40蚊嚟啊，跌撚曬落地下喎！真係激撚死啊！撲你啊！臭街！啊！屌啊！方哥真係屌，大家都揸佢咁多嘢，我屌你老母！連啊，我見到咧，即係嗰啲保安啊，即係你入去，譬如301區、302區、303區啊，會有啲保安佢出邊啊嘛，啲保安都忍唔住笑，屌你老母，睇住阿方哥，成兜燒賣跌撚咗地下，屌你，我都唔知佢點撚揸嘅，又咪咁撚多嘢，因為佢冷勁，乜佢點樣冷勁咧？乜你知佢汽水咪有蓋啊嘛？佢將兜燒賣擺喺汽水上邊喎，你明明可以左手揸汽水，右手揸燒賣，咁咪 fit 咯嚇。佢唔撚氣，係佢撚係勁單手要揸掂曬，咁啊將啲燒賣兜擺咗喺咁啊杯汽水上邊，結果咪跌撚咗落嚟咯。屌，真係千祈唔好扮勁，真係唔好扮勁，我屌你咯！我睇到咗忍唔住，我到依家講翻都忍唔住笑啊！即係希望大家佢原諒我啊！今次喺咯咩 Pro Events 搞嘅，咁啊過去3年都搞過全民足球挑戰賽，亦都推動成立香港業餘足球協會，所以啊，咁啊好過上次 Tetla Asia， 上次 Tetla Asia 都話好大問題。Tetla Asia 從來未搞過波嘅，係雜誌嚟嘅啫，有咩可能會批佢搞1億幾嘅 project？ 咁啊，仲要俾媒體踢爆，原來霍啟山係幕後推手，霍啟山係唔撚回應嘅。真係屌你咩？係咪？即係你上次俾 Tetla Asia 搞咁啊，都話想問啦，你霍啟山，你幕後嘅推手，俾一個完全冇經驗嘅即係咁啊單位去搞咁大型嘅表演賽，1億幾嘅項目，啲飛可以賣到4880蚊一張。你霍啟山身為幕後推手，又冇台底收錢，到依家都唔敢出嚟回應。我唔理有冇收錢啦，就算冇收錢，點解會交俾佢咧？啊？點解會交俾佢？咁結果咪搞出大頭髮咯！佢呢次咁啊，事後嗰啲咁啊，即係回應好慢咯。第一次出嚟啊，冇話即係咁啊回水，唔好話回水，道歉佢都冇，咁啊真係黐撚線。唉，咁啊，另外啦，咁啊，敦方就寫啦，美斯拍超級碗廣告就代。